走厭咗香港大大小小嘅商場，想呼吸一下新鮮空氣，要欣賞綠林美景，漫步水清沙幼嘅沙灘，唔一定要去到馬爾代夫嘅。今日我彤彤就帶大家行勻全香港，探索綠色旅遊熱點。難得嘅藍天，今日就由我彤彤帶大家暢遊一下南丫島啦。喺咁熱嘅天氣底下，吹住一陣陣海風，欣賞沿途香港咁靚嘅景色，數住一隻又一隻船經過，我真係覺得好舒服。唔使半個鐘就到咗榕樹灣啦。唔知我今日嘅南丫島之旅會有咩特別嘅遭遇呢？南丫島呢度住咗好多外國人，於是形成咗呢度島上獨有嘅中西交匯特色。喺榕樹灣大街行一陣呢，就會嚟到呢一座超過160年歷史嘅天后古廟啦。唔同你哋講咁多住啦，我入去拜拜天后娘娘先。離開天后廟，我哋向索罟灣方向出發。諗到一陣會見到香港難得一見嘅大風車，我就覺得好興奮啦！由榕樹灣行到呢度都差唔多半個鐘啦，到底幾時先可以揾到發電站㗎？我哋跟住指示牌行行重行行，大汗揼細汗，一行就行咗成20分鐘啦！哇，仲有幾耐㗎？到未啊？風車啊，風車啊，我哋到啦！上到嚟風采發電站呢一度呢，我哋見到風車下低呢係有一個顯示板嘅喎。佢除咗可以顯示到呢個風車嘅累計發電量啦，亦都可以顯示到佢所減少排放嘅二氧化碳，所以呢一個發電站係非常環保㗎。發電站隔離有一個觀景台，頭先用咗咁多腳骨力，等我坐喺度好好唞下，欣賞下呢度靚景先。頭先我哋咧就喺風采發電站用20分鐘左右啦，就行返落路口，路口就大概用5分鐘就行到嚟洪聖爺灣泳灘㗎啦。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個沙灘係幾靚，好值得一嚟㗎。離開洪聖爺灣，我哋要出發去索罟灣，又要行山啦！好熱好熱！嗱，喺洪聖爺灣泳灘行上嚟呢一度避雨亭呢，就大概要15分鐘到啦。咁呢個就係喺榕樹灣同索罟灣中間嘅避雨亭，望落去可以望到成個南丫島嘅景色㗎。
頭先喺避雨亭行到落嚟呢，就大概係30分鐘到啦。咁沿途我哋就會經過一個山洞啦。呢個山洞望入去黑咪掹，係咪好嚇人呢？佢個名叫神風洞。聽講2次大戰嘅時候，日軍喺度埋咗好多炸藥，係咪好恐怖呢？陰風陣陣，我都係走先啦。大家又見到天后廟呢，唔好以為我蕩失路返咗去榕樹灣間天后廟喎。其實我已經嚟到索罟灣嘅天后宮啦。咁由於呢南丫島嘅居民佢哋一向都以捕魚為生啦，佢哋非常之相信天后娘娘可以保佑佢哋嘅平安嘅，所以呢，我係時候又要拜拜天后娘娘啦。終於要走啦！今日忙裏偷閒嚟到南丫島，雖然好攰，行咗好多路，但係望住黃昏時候咁靚嘅呢一個小島，真係好唔捨得啊！我要好好地記低呢一刻咁靚嘅景色先。